Twins 尋晚出席港台10大中文金曲頒獎禮，阿嬌鍾欣同日前被影到同韓籍男朋友 K 先生食飯喎，兩個人仲一齊返咗去阿嬌嘅屋企，男朋友喺你屋企暫住啊？係啊，佢香港冇屋企啊嘛。你今日生日，男朋友有冇約你慶祝啊？有約，佢有冇俾驚喜你呢？都冇 surprise， 佢已經送咗禮物俾我啦嘛，因為送手袋咯。佢話好難揾嘅喎，佢話全世界得5個咯。哇，咁勁！我又冇稀罕呢啲嘢嘅，即係中意咯，但係我又唔會話因為佢又限量咁樣，所以佢送咩都中意，真係。係啦，都 OK。你而家係咪好心急返屋企慶祝啊？唔係，呢個點啊？生日願望係咪嫁人呢？生日願望，5蚊就唔使住。有少少恐懼咁咯，感覺，即係個感覺好似我未 ready 啊。會唔會驚男朋友今晚求婚啊？冇可能。